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何日琪。今日我要同我嘅好朋友 IQ 280 Topper 玩，佢就係我嘅好朋友啦。第一集咧就喺佢個頻道度，佢個頻道個名叫做貓貓王子，有 IQ 180。咁我而家就喺度同緊佢玩啦，可以訂閱佢。呀！哇！佢死咗啦，慘！等佢先，我而家一路睇佢嘅影片，一路玩。佢係我嘅好朋友，你可以睇完佢嘅影片，再睇返呢個影片，直接死啦！死咗。OK。未開認真模式。第一集我玩嗰陣係同緊喺佢個頻道度。今次佢第二集佢會自己拍，我都拍，就係咁。咁我哋而家就開緊認真模式，我諗應該太簡單啦，呢個實在上加難度，慘就嚟死。加難度係冇太難啦，但係我都係會死，哈哈笑死！琴日嗰條片真係好唔好意思，因為我話咗貓貓 IQ 280貓貓，我係講錯咗㗎。280真係180啦，即係 Topper 嗰個。OK， 好簡單，我而家唔等佢啦。Too easy，好簡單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去到呢一關啦，142咧，唔理，OK 搞掂，輕鬆。呢度，簡單，呢度啦到，145，我哋今次應該係諗住玩完佢噶啦。問下佢係咪玩完先。今天。依最舒服嘅路徑，冇難度，舒服。喂，睇 Topper 嘅方法 OK，測咗係咁嘅。得啦，我知。係咁死喺呢啲方塊度，呢啲方塊好真㗎，唔知點解。琴日嗰條片真係過耐啊，同埋我個標題都寫錯咗，真係好對唔住。琴日嗰條片兩個都寫錯咗，真係超級死鬼唔對唔住啦。火龍果啦到，唔知你哋鍾唔鍾意食火龍果？如果鍾意嘅話，可以喺留言加1；唔鍾意嘅話，可以喺留言寫減1。我就會想寫加1嘅，因為我好多3個都好鍾意。呢個 game 名叫做水果塔，大家如果想玩可以繼續玩，可以試下喺 Roblox 揾水果塔。水果塔真係第一集喺我個朋友嗰個頻道度出嘅，第二集我哋兩個分開出，一齊出。死咗！
好奇怪。Too easy。OK， 係咪？大家見到咁樣，我係唔會直接跳啦，輕鬆跳。easy， 直接跳去呢度，太好啦！咦，跳落嚟，嘻嘻，笑死我啦！呀，走啊！我嘅朋友就喺後邊啊，快啲走喎！我哋而家兩個係最快嘅，90% 進度嗰度，你唔知嘛？91%，我哋兩個係最快嘅。有一個黑色男仔頭髮嘅，黑色頭髮男仔嘅，佢都已經玩到一半。我哋都就嚟完成啦，太簡單啦！噔噔噔噔，奶噔噔，嗱呢度大家覺得好難，但係其實一啲難度都冇。我唔測試啫。後尾沒有草莓，沒有草莓。You be easy。靠喎！點解要整到咁呢？別跳啦！簡單啦。佢而家開始零難度啦。我朋友喺下邊，等下佢啦。Easy bro, too easy bro。佢話快啲，佢叫我快，咁我就要快啲啦。哇！呢個隱形佬啊！哇！草莓！哇！草莓！哇！草莓！很厲害耶他！99% 啦，就嚟得啦，我哋好快咋。最後1%。睇下呢個先係咩遊戲咧？我哋問下一啲嘢先。太陽媽，太陽媽。問下佢係咪拍完先？大家好，呢個遊戲 yes。OK， 咁好啦，各位大家好，大家拜拜，記住訂閱，可以訂閱我哋呢兩個人，拜拜，耶！太簡單啦，再見。